今日有咩原因要揀呢首歌啊？呢首歌咧係好特別嘅。好特別。咁咧呢首歌咧係我就唔想介紹呢首嘅歌詞，因為咧如果咧識得呢首歌嘅人咧，可能就會係一個出賣年齡嘅出賣年齡係啦。識嘅人可能一聽就會聽過，可能咧唔識嘅人可能就當一首新歌聽。我覺得佢 melody 都好好聽，係啦。咁呢首歌咧，其實咧佢個古仔咧就係講話以前嘅年代啦，以前一啲舊嘅日子咁樣。咁頭先咧即係講到我哋過咗嚟呢段時間就認識啦。咁其實可能有，譬如我自己呢支吉他咧，其實我係啱啱咧畢業嘅時候咧，第一份糧嘅時候買。但係咧，我擺咗喺以前屋企咧，就一路咧都好耐冇彈。咁咧，直至到要搬過嚟呢邊啦，我都曾經有諗過，不如唔帶佢過嚟，都唔知點解會有咁嘅諗法。咁但係原來就係一種好得意嘅微妙嘅巧合啦。咁我認識咗佢哋啦，咁啊拎翻支吉他出嚟，咁都好耐冇重光啊。咁所以就希望慢慢同佢做翻朋友。咁呢首歌咧就係講一啲以前嘅日子，咁可能有時會懷念下以前嘅日子，但係其實睇翻而家呢刻都係好好嘅，即係唔需要成日睇翻以前嘅，而家呢刻都係好好嘅。就 echo 翻頭先阿 Vivian 揀呢首歌，其實誰都可以發光，係咪？揾對地方就得㗎啦。咁我頭先睇佢哋兩個彈同埋唱，我都覺得大家都係發光嘅，都係好開心嘅。大家 enjoy 呢個 moment，唔使成日諗以前啊，啱咗太多嘅事。唔好意思啊，講經喺度。思想。從前才踏着膊在自遇上，公園裏共你比賽攀樹上，還有什麼歌都亂唱，插着褲袋哨子吹響，看直照時天飄亮，一切就這樣分享。回頭時那日那夜那背景，彷彿已沒有什麼可記憶，時間製造缺陷不停，這可閉上眼睛，在共我回憶中約定，心裏就有感應。即使走過幾趟遠路，如何都睜不開歲月擺佈，這刻收一收腳步，為對方拍拍滿身的塵土。好想知你可會快樂，還是終躲不開生活煎熬，只想你仍安好，仍然能踏着膊在自遇上，講起了自幼戀愛的對象，還有熟悉的那些歌唱，讓你願意我偶爾停下，那直照仍然很漂亮，跟你看出同一方向。即使走過幾趟遠路，如何都睜不開歲月擺佈，這刻收一收腳步，為對方拍拍滿身的塵土。好想知你可會快樂，還是終躲不開生活煎熬，只想你仍安好，仍然能踏着膊在自遇上，講起了自幼戀愛的對象，還有熟悉的那些歌唱，人未願意我偶爾停下，
方向。有人唔知係咩歌咧？係電視劇。我唔識，我70年紀啦。出咗世㗎啦，咁咧嚟到真係咩歌？唔介紹呢首歌俾我真係我真唔識㗎，我真唔識㗎。真係唔識㗎呢首。呢個係呢個係呢個羅嘉良。羅嘉良，有人識啊？有人識啊？幾勁啊！我知啦，有啲似羅嘉良喎。係羅嘉良嘅劇集呢個《流金歲月》。我啲請食飯你知啊？請你食燒賣。好勁！好啦，咁咧跟住嚟隻歌咧，就我諗可能都好多人都聽過呢隻歌嘅，應該就係Yo-Yo Shang 嘅《默念》。咁因為我自己聽呢隻歌嘅時候都好感動，所以今日唱呢首歌俾大家，希望大家都都幾有啲傷感嘅，不過希望大家都可以聽完隻歌覺得有釋懷啦，係默念。